I hear a bell go ding dong, deep down beside my heart. Each time you say, 我認識潘姐姐咧，係一個好，首先係一個獨立歌手啦，佢係第一代嘅獨立歌手啦。第二就係佢係做一個完整表演 cabaret show， 由頭帶到尾，自己諗講嘢，自己揀歌，同埋同觀眾好多互動嘅一種表演嚟嘅。咁呢一樣嘢咧，其實係我最敬佩佢嘅地方。識佢到而家咧，我係一直都希望可以向佢學到呢一種揮灑自如，希望越嚟越做得好，亦都會令到佢覺得驕傲啦。今次我會唱潘姐姐嘅其中一首歌叫《叮當喪》，呢首歌係好好玩嘅，因為呢首歌咧就係佢以前去攞去唔同地方表演嘅時候咧，無論對住外國人又好，對中國人又好，佢都唱。咁呢首歌係都幾跨文化，又有國語，有英文。咁我自己都有首歌叫《Do You Love Me》，有國語，有英文，有廣東噶嘛。咁呢一個我上次唱叮当桑，其实以前做同姐姐做表演都唱过嘅。今次我一个人唱，究竟会系点嘅咧？相信到时呢一首歌应该系好好玩嘅一首歌嚟嘅。进念致敬潘迪华音乐旅程音乐会，有我林义文会唱潘姐姐嘅歌曲，请你快啲买飞啦！叮叮当当的声音。